早晨啊，流民社工啊，今日啊唔使趕嗰個一早嗰個嚇，咁啊可以黐黐油嘅，咁啊等車啦嚇，咦，我低低頭玩下手機，跟住有個車嚟咯喎，咁平時咧落車個靚女咧係搭505嘅，咦，點解落車嘅？呢架咩車㗎？唔係761P咩？咁啊，跟住再望一望清楚係咪先？咁啊，梗係啦嚇！點知有個 O 型咧，就一個箭步咧，就繞過我咧，就衝咗入車。喂，大佬唔緊要，你咪上車咯。上完車，大佬你唔好塞喺個門口啊嘛。佢就塞喺個門口，我想入都入唔到喎，閂門咯架車。我話喂，你唔好塞住啦，人哋要上車㗎。咁啊得喺度，你唔入去，人哋要入㗎嘛。頂佢話你做咩啊？你話我啊？我話梗係話你啦，咁冇家教，你喺度塞住，邊個教你㗎？我阻住人哋上唔到車，遲到㗎嘛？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佢話你要入咪出聲咯。我話我咪出咗聲咯。你駁嘴啊嘛？你應該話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啊，擰一擰咁咪俾人入啊。咁出邊個裏邊個車廂係空嘅喎，佢係塞住個門口喎，有個大背囊喎，頂住喎，人哋點啊？咁啊，你可以推開我，屌我推開你，我一推就推死你啦，推你出車添嘛！仆街，你知唔知㗎？輕鐵初期啊，就係咁啊，個男人啊魯莽啊，就拎個人出去啊，一揈咗佢個鐵箱嗰度啊，就死咗啦，係咪啊？戇居㗎，你都噏得出嘅，你都咁死老而不啦，唔死都冇用啦，咁多人死都唔見你死嘅冚家產，你啲絕子絕孫㗎，呢啲嘥 Q 氣啊！咁啊〜啲相熟啊，日日都嗰班人鬧唔好嘈啦！朝頭早逼係咁啊，咁啊逼乜 Q 啊？你嗱呢個大把位係咪啊？你塞住個門口做咩啫？你自己上就得啦，人哋唔使上啊！頂你個個都趕㗎啦，淨你趕啊！咁佢話：你咁巴閉，你自己包架車啊，私家車。我而家就係攞車，係咪啊？我不嬲我都唔搭輕鐵嘅，我焗住搭嘅啫。朝頭早啊，夜媽媽。行路啊，俾人打劫啊！世界唔好啊！你真係黐孖筋嘅嚟到呢條咁嘅友仔啊！日日我見到佢，我日日啄佢，日日省佢啊！佢死得啊佢！有仇必報啊！得罪流民社工你都戇居啊！我從外展出身㗎嘛，屯門小霸王都夠膽得罪啊！重出江湖啊！佢死定啊佢！係咁先聽日影佢幅相出嚟俾大家睇。